Hello，各位你哋好，係咪睇到個 heading 而撳入嚟睇嘅呢？咁好啦，我哋今日介紹下我哋今日嗰啲人嘅角色，先係路人甲。大家好，我係珊珊。好頭痛嘅恐龍老闆，咁我係路人乙啦。咁我哋而家開始，好頭痛。龍老闆，你好耐冇翻嚟香港喎，見你咁頭痛，好似好嚴重咁喎。哎呀，我個頭痛到爆啦！你可唔可以幫我啊？我又唔係醫生，我點樣可以幫你啊？哎呀，你可以幫我㗎，因為我想借。吓？唔好講笑啦！你身為一個大老闆，你又知我係月光族，我又冇嘢可以借俾你，唔通你真係想問我借錢 ？No， 我唔係借錢啊，我唔係想借錢啊，我淨係想借你個香港身份證㗎。嚇！你冇呃我喎，我要睇電視喎，身份證同銀行戶口都唔可以亂咁俾人㗎喎，你係騙子。哎呀，你諗想去邊啫？我唔會做啲犯法嘅嘢㗎，我係響應香港政府嘅積金易平台啫。哦，積金易而家好多香港人都開始要登記嘅喎，你咪可以用自己嘅非洲護照或者非洲身份證去登記咯，點解要問我借啊？哎呀，如果可以，我就唔會咁頭痛啦。頭先你都講啦，我個身份證係非洲㗎嘛。咁我又冇明喎。我知，又係我啦，唔係會計師，唔係律師，我係公司拆彈師 LJ。唔好賣廣告啦，快啲講俾人聽啦。因為恐龍老闆係冇香港身份證嘅，咁所以佢就做唔到呢個積金易嘅僱主登記啦。哦，公司註冊積金易唔係可以咯，一定要用香港人身份證嘅咩？唔可以用商業登記證咩？係啊，每一個人先要用人去登記，然後再加公司資料先可以幫公司註冊登記到㗎。咁咪容易啦，叫你出糧嘅同事用佢嘅身份證登記咪得咯。哎呀，好頭痛啊！你都知啦，你好似你咁，如果你係一個打工嘅，你會唔會攞個身份證出嚟幫公司登記啊？另外，我公司好細㗎嘛，我啲同事嘅 MPF 啊、計人工啊、出糧啊都係我網上搞掂㗎，我邊度揾個出糧嘅負責同事啫？啊，咁我又開始明嘞喎，咁點算呢？而家點樣去幫龍老闆呢？龍老闆如果今日去申請身份證都趕唔切㗎喎，因為佢嘅積金佢保險嘅積金保險公司已經登記咗積金易㗎咯喎。係啊，所以各位老闆要留意你哋嘅幫你哋投資嗰個投資機構啦，究竟佢係最後限期係幾時？咁所以你哋要快啲去處理呢樣嘢。咁而家究竟點樣可以幫到恐龍老闆呢？如果你又有啲咩好嘅建議，你就可以喺下邊留言，咁去幫恐龍老闆。而我哋呢邊咧，暫時係有3個建議俾恐龍老闆嘅。第一個建議就好似頭先路人甲咁啦，講咧就即刻去申請個香港身份證啦。咁但係因為阿龍老闆係老闆啦，咁佢申請香港身份證佢又唔出糧噶嘛，頭先啦，咁佢香港身份證就由 work permit 開始申請啦。咁而呢一個 work permit 嘅申請亦都要需一段時間嘅，咁唔係一個咁容易做到啦。咁另外第二樣啦，一係就好似路人甲咁講啦，就係話盡快揾個員工睇下會唔會有人願意啦。咁但係你要知道喎，呢個員工一旦登記咗呢一樣嘢咧，可以睇晒全部人嗰個 MPF 啊、人工啊，所有嘢可以更改裏邊所有嘅內容嚇。咁如果呢個員工唔做咧，同樣咧阿龍老闆咧都係要揾個其他人去替換㗎啦。咁第3個方案咧就係阿龍老闆揾個中介啦。咁究竟仲3個方案之外，仲有冇其他方案咧？咁如果有嘅，大家一齊分享係啦。咁所以如果中意今日呢條片嘅就點啊嗱？呢個 like 係啦，俾個 like 啦。咁亦都有啲朋友未知道會有呢啲咁嘅困難嘅話咧，你就將我哋條片分享 share 出去啦。咁如果我哋想多啲一啲 update 嘅資料，可以點做啊？唔識啊？識。哦，可以撳個鐘仔咯。係啦 ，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 一旦我哋有新嘅資料、特別嘅資料，我哋會通知大家。好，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